嗱，喂，呢排咧天氣係咪好差？今日好差，都係雷暴警告啦吓，咁樣樣。你會唔會發覺咧雷暴警告或者落雨咧？你喺家行一陣啫，最難受係乜嘢啊？隻腳濕咯。係啊，討厭。喂，男士好啲，女士咧，如果着拖鞋啊或者涼鞋咧，一水滴滴咧，我就覺得。我覺得如果佢拖鞋反而冇事。係啊，但係如果我着住一對好靚嘅鞋出門口，點不知落大雨咧？哇！最慘係布鞋。我會好唔開心。係啊，布鞋係啦，同埋又或者咧，即係如果你明知你落嚟仲有一整天嘅工作，係啦，你鞋襪都盡濕，好唔舒服噶嗬？好唔舒服。最慘有一次咧，就係浸得太耐啊，爛咗啊隻。你隻腳咧？你隻腳有冇事啊？你浸喺咩啊？唔係啊，因為咩鞋嚟嘅？唔係，即係有着咗咗1年半載度啦啲鞋，咁啊已經係舊舊地，又係攞上去大陸着嘅，咁啊落雨落得好勁，咁啊行咗一段路，咦點解自己腳腳有聲嘅？原來即係甩咗嗰塊嘢，即係啲水浸到咧。咁啊其實唔係，佢唔係因為嗰一刻。係因為之前佢已經有少少鬆脱，咁你再浸係嗱，仲有啊！我話俾你聽，我個人覺得即係你揼完雨嗰啲鞋啊，唔好即刻擺喺鞋櫃啊。係啊，唔會㗎，臭死啊！臭死啊！嗱，關於呢個即係護鞋咧，即係我哋有啲好嘢介紹啦。護鞋寶係咪？係啦，冇錯啦，呢個係 Happy Feet 啊嚇！Happy Feet 起咗新嘅延續咧，就係講呢個美國嘅護鞋商寶啊，啱晒呢個叫雨季，因為頭先都講到啦，落雨咧，哇！嗰啲鞋一浸濕咗，你唔可以唔出街。有啲人咧出街揾個膠袋包住隻鞋，我見過，我又覺得好似好靚咁樣，係咪？直情超靚。但我有時我見到我哋住附近咧嗰啲村嗰啲阿嬸，佢真係會咁做噶喎。佢仲着住個水鞋，出邊仲要整個膠袋包住之後紮住鞋。除非你係真係好靚，即係 design 貨鞋嗰啲，即係你着咗名貴嘅鞋套，係啦鞋套，咁啊唔同。如果你睇到嗰啲左腳百佳，右腳維康咧，咁就。好似有啲核核突突啦嚇，平衡貿易啊嘛！你出完街鞋又濕，對腳又焗住晒，咁啊容易咩臭啦，係啊臭啊，細菌啦咁樣，隻腳可能有病添啊！係啊，咁而家有美國呢個 Shoe Cover 護鞋寶咧就唔使驚啦。冇錯啦，咁正啊！其實佢可以噴喺個鞋度嘅，咁啊就等你落雨嘅時候都唔會令到隻鞋咧全個濕晒。咁啊單支嘅售價咧就係85蚊，咁但係如果你同時可以買埋呢個 Happy Feet 嘅噴鞋液一支咧，單價正價係45蚊一支啦。咁啊但係呢個一套嘅套裝孖寶咧，特惠價就係120蚊啫。冇錯啦，咁啊非常之好啦。咁啊天氣，各位朋友又唔可以唔出街，出完街之後咧想唔好有呢一個嘅細菌或者係臭味嘅侵襲咧，咁我相信咧係至啱嘅。笑乜嘢啊？咁啊，大家如果有興趣嘅話嚇，咁啊可以我有興趣啊，下啦，OK。我係孖寶啊，冇錯，OK， 120蚊。好。